恐龍研究所係專門負責發掘同研究恐龍化石嘅。呢日佢哋發現咗冰封咗嘅恐龍，於是立即通知吉啦。今次發現嘅恐龍，佢生存嘅年份大約係喺1億3500萬年前至6500萬年前嘅白亞紀時代。佢嘅體型特徵同當時嘅暴君恐龍非常相似，但係就有啲怪怪地。即係點啊？喺呢度啊！好巨型啊！唔係親眼睇見，都唔相信係咁巨型噶，犀利啊！哇，難以置信啊！更加難以置信嘅就係呢隻恐龍仲曾經接受過半機械改造添。唔係啊！喺幾千萬年前，點會有人識得咁做啊？總部有事揾我哋喎。係，我係大五。而家總部呢度俾好強力嘅電波包圍住，仲未查到原因啊！咩話？今次弊啦，要截斷能源先至得啦。愚蠢嘅人類，你哋聽住，唔使幾耐，地球就會由那家人支配嘅啦。即刻查下聲音嘅來源。唔得啊，電腦系統失靈啊！那家人係支配住整個宇宙嘅神，你哋都係乖乖地投降罷啦。翻去先啊。OK。你哋呢班愚蠢嘅人類想同我哋作對，一定會後悔嘅。好啊，講嘢咁大口氣嘅，用輔助系統得唔得？我試緊嘅啦。今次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麻煩晒你，我哋會再嚟過嘅。個姐，探測到冰封恐龍有唔正常嘅能量反應。唔係啊嘛？應該嗰邊啊。呢個時候揾啲咁嘅嘢嚟搞啊！你咩人？冇事啊嘛？個女仔暈咗，冇事嘅，好快醒翻噶啦。你覺唔覺得呢個女仔佢嘅身手唔似普通人啊？咩事啊？恐竜が復活した。係咩怪獸？呢只係生物定係機械手？我哋那家人喺恐龍時代已經係呢個地球嘅統治者，由我哋改造嘅那家龍就係證據。即係話係佢哋將呢隻恐龍改造成一隻半機械怪物，真係難以置信。搞掂啦，系統操作回復正常啦。係扎井司令，面對外來嘅侵略者，一定要對抗到底。呢啲無論如何都唔可以屈服嘅。係，我哋知道噶啦。俾心機啊！一定要加油。Gus Wing 1號、Gus Wing 2號出動啦！知道。
做咩啊，次仔？你而家仲坐喺度等乜嘢啊？係。幾機啊！估唔到幾千萬年前已經有咁先進嘅科技啊！到咗而家，再俾多一次機會你哋，1個鐘頭之後，那加龍就會復活。如果到時你哋仲唔投降，那加龍一醒翻，就係你哋呢班愚蠢人類滅亡嘅時候啦。我哋趁而家喺隻恐龍嘅周圍裝置自動地雷啦。使乜咁煩喎？用雷射炮啦！咪住啊！穩陣起見，都係透視咗恐龍嘅內部先。知道，隊長。知道。喺恐龍研究所發現咗一個擁有超能力嘅神秘女仔啊！擁有超能力嘅？就咁睇同普通女仔冇乜分別。麻煩你同佢檢查下。係。掘井啊！係。真係奇怪啦！頭先同個女仔檢查身體，發現佢身上擁有一種 DNA， 係屬於白垩紀時代嘅恐龍嘅。點解會咁樣嘅？大約喺6500萬年前，嗰陣時恐龍仍然生存。當時喺地球嘅核心充滿住好熱嘅熔岩，熔岩爆發之後湧上地面，令地面產生好大嘅變化，恐龍亦都幾乎絕種。好有可能有少部分恐龍逃過大難，去咗第二個地方繼續繁殖。譬如係話，其中一部分被 UFO 帶走咗，喺宇宙繼續進化都唔定㗎。我係副隊長，我哋而家準備用超透視裝置透視嗰隻那加龍。副隊長，一切準備好啦。用超透視裝置開始透視調查。知道。有嘢睇啦！隻恐龍改造得天衣無縫。係啊，麗奈啊，恐龍心口嗰樣唔知係咩嚟嘅咧？嗰樣嘢我好似唔知喺邊度見過㗎。將畫面傳送過嚟啊！果然係啊，唔會有錯㗎。嗰個一定係原子彈嚟㗎。吓？個原子彈咁巨型。如果真係爆炸嘅話，可以將地球上一半嘅生物毀滅㗎。你係講真㗎？你講大啦！那家人佢哋講過，一定會將地球送俾我哋恐龍人類㗎。你話恐龍人類？清潔機械獸那加龍，佢哋嘅任務係清潔地球，佢係點都唔會破壞地球㗎。清潔完地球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喺度住。等陣先啊！你話你哋係恐龍人類，嗰隻機械獸就叫做那加龍啊？冇錯係。咁嗰啲那家人去邊度啊？唔好埋嚟！快啲追！冇事啊嘛？你聽我講啊！你唔覺得你一直係俾那家人呃緊嘅咩？其實佢哋一開始就係想侵略地球㗎。你收聲！那家人係全能嘅神，佢哋能夠賜俾我無窮嘅智慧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佢哋又點樣裝個原子彈喺那加龍身上喎？一爆炸連你都冇命啊！唔會嘅，我冇咁易俾你呃到㗎。真嘅，你信我啦！佢哋將恐龍改造成半機械，仲將威力咁大原子彈裝喺佢身上，佢哋係全心侵略地球。唔好信佢口啊！阿當，
人類最叻就係講大話，你千祈唔好聽佢講。你究竟係邊個？我就係阿當啦，係那家人令我進化成為第一個恐龍人類嘅。知道咗我哋嘅秘密，我會殺咗你。唔好開槍啊！我唔會就咁樣算數嘅，跟我走啊，夏娃！夏娃！唔得嘅，冇咗夏娃，剩翻我一個嘅話，始終都冇辦法控制到那加龍1號啊！我知點做，我會令那加龍2號復活噶啦。副隊長，又多一隻怪獸啊！兩隻？夏娃，你快啲翻過嚟我呢邊啦！阿當，不如聽人哋講啦，佢哋講嘅嘢好有道理㗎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我哋而家係為咗要幫恐龍族人搶翻地球而作戰㗎。唔好啊！麗來，你一隻恐龍係咪都裝原子彈㗎？係啊，我哋用超透視裝置探測到有相同嘅裝置。唔可以俾兩隻恐龍走埋一齊嘅，因為兩隻恐龍身上都有相同嘅物質。如果俾佢哋結合為一嘅話，原子彈就會爆炸。到咗嗰陣時，地球上面所有嘅生物都會全部被毀滅嘅。副隊長，小心唔好攻擊到個原子彈，用雷射炮攻擊恐龍對腳。咁我試下啦。冇用啊！阿當，你俾那家人呃咗啦！如果那家人登到地球嘅話，到時你就會冇晒利用價值噶啦！收聲！其實你同我哋一樣都係地球人，點解我哋要自相殘殺？呢啲叫做弱肉強食，係自然界嘅定律。夏娃，夏娃，
其實那加龍義雄已經唔再聽我嘅指揮啦，而家係直接由那家人控制。迪迦，佢哋身上有原子彈，唔好俾佢哋走埋一齊啊！加油啊！原來我哋一直都俾那家人呃咗。不如你哋即管試下同人類一齊生活啦。我好相信大家一定可以和平共處嘅。你嘅心意，我哋好明白。
不過，我哋之前咁樣對你哋，根本就冇資格留喺地球㗎。阿當同埋我會揾過另一個屬於我哋嘅星球。超人迪迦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再見啦！再見啦！你保重啊！